早晨，今日27號6月，呢個係我哋嘅第3個營地啦。係啦，個領隊呢都係揾呢個豆豆嘅啫，佢自己搭嘅，500蚊個喎。呢座白色呢座呢，就係廁所啊、沖涼房之類啦。呢個呢就係洗菜啊、洗碗啊嘅 facility。啲營車啊，好多人揸架車拖個營車嚟嘅。亦都有啲出租屋嘅，你可以直情嚟呢度租屋住都得。好寧靜。喺度落去呢就有酒吧嗰啲。琴晚我哋都睇過場波，呢個烏克蘭對瑞士，但唔好睇，好早走咗。而家開緊早餐。